喺呢個電動車大流行嘅時代咧，好多昔日非常之好賣嘅車款銷情咧，都變得大不如前啦。SUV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但係大家諗清楚喎，喂，唔係人人屋企都有得叉電㗎嘛？我就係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咧。送一部電動車俾我都冇用。再者，亦都有啲牌子咧，到而家咧都仲未有電動車賣嘅。所以咧，好似福士咁樣，佢咪要引入啲新款嘅汽油車咯。咁啊，今次一次入兩部。一部就係小改款嘅 T-Roc， 另一部就係 T-Roc R。我今日一次試兩部。先講嘅咧就係 1.5 嘅 facelift 版啦，咁我哋之前都試過未 facelift 之前嘅型號噶啦，咁啊 engine 係不變嘅，咁香港咧只係賣一個版本嘅啫，咁外形咧當然係會有啲唔同啦，咁一眼都睇得出㗎啦。頭燈啊變咗做 IQ Light 啦，軌面罩有少少唔同啦，下巴位咧亦都多咗個Day Light 啦，亦都多條燈帶啦，咁啊 trendy 啲啦。咁啊尾燈嘅設計亦都有少少唔同，車廂入邊咧就多咗啲氣氛燈啦，個 mon 嘅造型有少少唔同啦，其他基礎係一模一樣嘅。啊，漏咗講車價28萬，找啲啲。第二部咧就係 T-Roc R 啦，佢係香港咧第一部貼咗 R 字喺一部 SUV 上邊嘅車款啦。咁啊，先講講造型上啦，其實兩者咧都係如出一轍嘅。咁呢隻藍色當然係佢專用色啦。咁啊，唔會話有啲好誇張嘅包圍，但係咧你見到咧佢個下巴位咧兩個版本唔同嘅。呢個 Daylight 咧就變成咗三格啦，下巴位咧搲出嚟咧亦都惡咗少少嘅。咁拎都有少少唔同啦。普通版用18寸，依家用19寸，條胎都闊啲嘅。側邊同後邊先係重點。而隨着小改款咧，兩部車嘅 C 柱啊，係 C 柱咧都多咗啲新嘅點子，係啲咩咧？哇，勁咯！碳纖貼紙嗱，我自己坦白講咧，我覺得有少少畫蛇添足。第一，貼啲唔貼啲，咪留剩條白邊喺度。我呢啲完美主義者咧就好睇唔過眼嘅。第二樣嘢咧，喺今時今日，即係一份真嘅碳纖，其實又唔係話好貴，我睇落去應該搣得添。而兩部車嘅尾擾流咧都做咗少少同昔日唔同嘅設計啦。咁呢部就係有個梯形嘅散風口啦，呢部就好似啲鯊魚腮咁呈格仔狀啦。咁睇真啲咧，全部都係密封嘅，只係外形 aggressive 嘅啫。咁 R 版咧，望低啲咧就有啲好嘢睇啦，見面到依四碌異常粗壯嘅東西啊！佢就係斯洛文尼亞好知名嘅排氣管道品牌 AK 嘅出品啦。咁啊音我唔發啦，佢係好出名㗎啦，呢個牌子好多為好多唔同嘅汽車品牌做排氣嘅 tuning 啦、upgrade 啦，咁喺歐洲咧佢係一個 option 嚟嘅，嚟到香港咧依條喉咧就係 standard 嘅，咁啊唔知Mira 嘅 fans 會唔會因為佢係叫做 AK 而買呢架車咧？不過我想先試呢部。香港引入嘅1.5版咧，全部都係買呢個叫加咗 Back Style Package 嘅型號啦。意思即係咩啊？黑拎、黑裙腳、黑籠，咁啊唔係真皮籠啦。但係咧，喂，我而家坐緊嗰張凳中間嗰一忽咧，喂，摸落好似 Alcantara 喎，幾高級喎。不過咧，兩張凳都冇電到，真係要趌起個 pat pat 俾我打。至於機械結構方面咧，馬力啦、性能啦，所有嘢都係冇變嘅。都係用我嗰套揸咗唔知幾多次嘅1.5公升 TSI engine 啦，150匹輸出250牛頓米扭力，油耗非常之低。廠方講7.3 litre per 100公里，而歷史講俾我哋聽，依副 engine 咧堅係好慳油。佢嘅定位咧係一部家庭用嘅compact SUV 啦，我一路都好欣賞呢架車，因為即係
初期賣20宗啦，而家加價咗啲稅制嘅改變，就令到佢而家賣貴咗少少啦。咁我覺得呢架車咧係一部非常之恰如其分嘅一部 SUV 嚟嘅。咩叫恰如其分咧？即係你冇咩可以投訴到佢嘅，佢揸落去依副 engine，佢嘅特色就係佢起步非常之明快啦。佢嘅尤其是千零轉嗰個起步感咧，你會意想不到，咦？呢部車係咪1500cc㗎？哦，有 turbo 嘅。第二樣我欣賞就係呢個波箱啦，咁7速 DSG 啦，無論你喺D 波啦、pedal shift 啦，或者用 sport mode 嘅模式下咧，呢個車咧揸落去個波箱反應咧都係好爽嘅，好聽你話嘅。第二樣我欣賞咧就係佢個避震 setting 啦，佢係一種好歐洲車嘅表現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要舒適起上嚟嘅時候咧，佢依然會有少少硬淨嘅感覺，佢唔會話軟腍腍嘅。而你要砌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咦佢又砌得過，因為始終佢都係用好出名嘅 MQP 車架啦，夠硬淨嘅。第三樣我好欣賞嘅咧就係依架車有一個好輕鬆好無壓力嘅行車感啦，動力 size 轉向 brake 各樣嘢都非常之易掌握，即係變相咧係一種進可攻退可守。你一個人揸，你要劈冇問題，你要再一家大細，你要舒適冇問題。再加上呢架車佢嘅設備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起碼係有電子嘅儀表啊，有雙區嘅恒溫冷氣啊，有電子 brake 啊 auto hold 啊，有個大天幕啊，後座空間係闊落啊，我中意嘅呢架車。從普通版咧跳入咗去 R 版嘅車廂咧，感覺咧係大同小異嘅，但係見到嘅嘢咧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最搶眼第一樣見到咧就係個軚盤唔同咗啦，sporty 咗啦，有啲藍色嘅銹線啦。pedal shift 咧亦都係大塊咗嘅，用咗最 update 嘅 pedal shift 啦，唔係以前嗰塊細塊啦。我坐緊呢張凳咧 bucket 咗好多啦，坐緊呢張凳咧終於有電動啦，仲有 memory 啦。可惜咧隔離嗰張咧都係冇嘅。咁我軚盤上邊咧有個好緊要嘅 R 掣啦，一陣先介紹。咁中控台所有嘢都係一樣啦。咁同普通版一樣嘅，隨車咧就係附送一個煙灰缸嘅。咁可能歐洲嗰邊啲人仲係好興喺車度食煙啊，咁香港就唔會㗎啦。咁呢個兜有咩用咧？咁我會愛嚟裝稅銀啦。咁講到稅，容許我呢個時候買埋廣告。喂，老爹啊，係條片剪好未啊？喂，剪好啊，一齊睇下先。同大家介紹一下東亞銀行推出嘅稅季貸款計劃，幫你減輕交稅嘅負擔。當然，亦都可以用喺交稅以外嘅用途啦。例如最近手頭緊，抑或唔夠銀彈買車嘅，都可以考慮下㗎。而家申請東亞銀行嘅稅季貸款，實際年利率低至1.32厘，仲要係零手續費㗎。貸款額咧更高達申請人每月底薪嘅12倍，最高可以達300萬，而還款期最長可以達60個月。而家成功申請可專享高達5000蚊嘅現金回贈添啊！真係好抵啊！如果有興趣嘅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詳情咧可以喺內文揾到相關嘅連結，優惠受條款及細則約束。提示：借定唔借，還得到先好借。仲有一架普通版咧，跳上一架馬力大咗啦，車身撳低咗啦，條胎又闊咗啦，避震係硬咗嘅 T-Roc 度咧，分別咧係好明顯嘅。第一咧就係你會覺得呢架車燉咗好多，硬淨好多。條路面鋪得好唔好，嗰個感覺咧，你嘅 pat 咧係會知道嘅。原來香港鋪路咧真係鋪得好差。呢個情況咧，就算你進入呢個 comfort 嘅模式咧，都會係硬淨嘅，因為條胎薄咗啦，同埋佢本身個 setting 又唔係話真係舒適取向嘅。咁但係你愛嚟載人嗰陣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用呢個 comfort 嘅模式啦。你要舒服嘅時候，咁除咗 comfort 模式咧，我覺得佢仲有個好 comfort 嘅嘢嘅，就係原裝咧已經配備咗呢個 Beat Audio 嘅原裝喇叭啦，低音幾有保證嘅。
先講一個下盤唔同嘅嘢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係換咗19寸鈴啦，行235更闊嘅胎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廠方咧已經 default 咗呢個離地距咧，就係比普通版降低咗20mm嘅。其次咧就係嗰個藍色嘅鮑魚啦，睇落去幾 sharp 醒嘅。不過咧唔好以為4 port 2 port 嘅啫。至於機械部分咧，咁其實福士集團咧又唔係話好多機器可以擺到落去啦。咁所以咧都係我唔知試咗第幾多次嘅2公升 EA88 Turbo 進化到第4代嘅機器啦。咁300匹嘅輸出，400牛頓米扭力，0至100咧4.9秒。依架車咧一樣用7速嘅 DSG 波箱啦，但係今次咧就加入咗第一次喺 T-Roc 出現，第一次喺香港 T-Roc 出現嘅4驅。作為一架差唔多接近50萬嘅高性能 SUV 啦，咁一定要有好多 setting 上可以滿足到駕駛者嘅先至收貨噶嘛。咁為此咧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行車模式啦，有5個行車模式啦。最正咧就係你軚盤上有個藍色嘅 R 仔咧，你一撳入咗之後咧就全面進入亢奮嘅模式啦。但係若然你覺得條路面太顛簸、太硬嘅避震唔適合咧 ，comfort 又唔夠激情喎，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用 custom 嘅模式啦。佢嘅 custom 模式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獨立調校啦、轉向啦、喉聲啦、避震啦、油門啦、冷氣啦。哇，好鬼多嘢教，好似未講晒添。另外一個行車模式咧，就係關乎一啲4驅行越野路段啦，嗰啲咩雪路啊、泥路啊、碎石路啊，咁基本上咧喺香港咧冇用。近代嘅福士高性能車系咧都有個特色嘅，就係凡係配啲可調式避震嘅車款咧，啲避震咧都係好鬼硬。喺 Race Mode 嘅模式入邊咧，你會發覺依架車咧其實個跳動幾多。咁可能我懷疑係即係德國嘅工程師咧，即係冇嚟過香港睇下香港啲路咧係鋪得幾咁差。咁所以咧你揸快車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依個 T-Roc R 咧係幾跳嘅。咁呢個情況咧同 Golf GTI 係一樣嘅。其實唔關架車事嘅，真係喺香港鋪得衰嘅就啲路真係。如果你喺啲靚路啊，歐洲啲路好靚嘅，你劈呢架車咧，呢啲硬避震咧係冇問題，好撐。但係相反咧，嚟到香港呢啲咁出色嘅鋪設手工咧，你會發覺呢架車咧你走彎嘅時咧，佢會好多彈嚟彈去啊。咁冇呢個 GTI 咁嚴重嘅，起碼始終啦架車重啲啦，壓落去嗰下咧就彈翻上嚟咧都冇彈得咁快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幸好啦，呢架車咧可以好仔細咁調校各樣嘢啦。咁我進入 individual 之後咧，將所有嘢撥到 race， 而避震呢個 DCC 咧撥到 comfort 咧，我發覺咧咁樣揸法咧就係最好嘅。成架車質落去，起碼有少少貴。彈翻上嚟，你可以捉到架車嘅動態，會自然啲咯，適合香港啲咯，揸落去如魚得水咯。但係有啲人覺得我唔係喎，我覺得係硬避震先好喎。你試過你就明我講咩㗎啦？軟避震有時反而仲好啊，劈山。咁呢架車咧話晒都係第一架配 R-Batch 嘅 SUV 啦，喺香港賣。佢嘅4驅系統咧，但係又唔係話最 update 嘅款式，其實都係沿用於好耐以前用緊，或者可以話係上代 Golf R 嗰一套啦。咁簡單講，佢係一個以頭轆為基礎、頭轆為目標嘅4驅裝置啦。咁大概正常行車嘅時候，大部分會偏向前驅嘅比例大概80-20、70-30度啦。咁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先至會透過呢個液壓多碟式離合器咧，將啲動力分配到去尾轆嘅。咁自己當然唔可以調校啦。喺正常嘅情況下咧，呢架車咧個4驅感咧唔係好強嘅。咩意思咧？佢大部分揸落去咧都係似一架頭轆車嘅，只不過你喺啲比較窄而高速嘅彎上邊咧，你覺得個尾唔夠 grip 嘅時候咧，系統咧先至將個動力咧分佈俾呢個4驅嘅。咁揸落去似係咩咧？一架有微 understeer 嘅頭轆車，但係佢需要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變尾轆車嘅，佢會令到一架 understeer 嘅頭轆車咧變翻 grip， 即係變翻4驅車。咁好穩定，極限好深，但係咧樂趣咧就唔夠呢個而家最新款嘅譬如配 Audi RSD 嗰套後續有 Torque Vectoring 嘅4驅系統咁刺激啦。嗰個系統嘅刺激在啲咩咧？佢本身
就係一架四驅車，但係你入到彎嘅時咧，因為佢有 torque restraint， 個後轆咧會幫手架車入彎，令到架車一架好穩陣嘅四驅車揸落去咧，好似一架好刺激嘅尾轆車。但係純粹喺操控上邊咧，呢架車咧係俾到你兇狠嘅感覺嘅。你望住個標板，哇！原來咁嘅速度都可以過到呢個彎。純粹喺數字上，喺數據上咧，佢係高性能嘅，300匹足稱嘅，400牛頓米足稱嘅，佢嘅起步係好勁嘅，中段去到尾段嗰下力咧，亦都係 EA888嘅特性咧。但係唯一咧，我自己覺得就係佢用緊太大嘅拎，呢個底盤太過穩陣，佢傳到俾你嗰個刺激性咧，唔係話好多，即係腳底好快嘅，但係傳到你身軀，你感受到個快咧，會打咗啲折扣咯。即係落到轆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呢種刺激性咧會減咗1-2成咁咯。但係佢真係一部快車。咁你純粹我每日翻工要由中環翻元朗，或者行大山要劈快啲趕時間翻工，多啲時間瞓覺，你買呢架車啱晒。但係你純粹話你要買一架車，買一架四驅嘅車，去追求刺激性咧，追求駕駛嘅激情咧，佢又唔係俾到呢樣嘢你嘅。佢嘅轉向系統咧都可以獨立調校嘅，咁啊 race 或者 normal 啦，咁啊輕重咧冇乜分別嘅，純粹咧係你轉去 race 嗰時咧個轉向會緊湊啲啦，咁但係咧一如 Audi 嗰個作風咧，佢個轉向咧都係冇乜質感嘅，指得快，但係你隻手 feel 唔到，你好似同架車頭唔係好 connect 咁。咁係咪我奄尖咧？咁另一樣嘢咧，大家都好關心嘅啦，就係呢4條 AK 喉嘅 performance 啊，即刻谷轉先嗱，去到超過4000轉咧，係聲威力猛嘅，但係喺車內邊聽到嘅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勁，但係佢幸好咧有打炮聲嘅，出邊啲人都話喂好刺激嘅喎呢條喉咁。對真正嘅 performance 有幾多upgrade 到咧？廠方咧就冇講到嘅，咁但係裝咗佢咧都感覺良好嘅。咁呢架車就試到呢度啦。咁中意我哋條片嘅就記得 CLS 我哋啦，咁撳埋旁邊嘅鈴鈴啦。我哋有 Super Fans 嘅功能嘅，咁啊你哋少少嘅心意對我哋有莫大嘅幫助。快做總結。兩部車咧，我都先後試完啦。咁啊，講少少我嘅感受先啦。咁啊，千嘅版本咧，其實我未 facelift 之前都試過，我都係非常之欣賞。佢係好做緊佢應該做嘅嘢，佢好安守本分一部1500cc 嘅家庭 SUV， 佢符合闊落啦，設備 OK 啦，好揸呢幾個元素嘅，仲有慳油啦。咁啊 T-Roc R 咧，咁你用差唔多1倍嘅價錢去買差唔多1倍嘅馬力，係咪換來到多1倍嘅興奮呢？答案咧又唔係喎，佢嘅驚喜度咧又唔係話令到我哇聲好難忘。佢係一部快車咁，但係我自己一向咧，我對高性能嘅 SUV 咧，我覺得即係 SUV 就唔需要咁高性能啦，高性能啊不如買跑車或者買 hot hatch 啦。所以咧你俾我揀咧，我會買點5版本，剩翻啲錢都係我嚟買錶。